Hello，大家好，今日同大家拍外景係咪好 surprise？ 咁因為今日天氣實在係非常之好啦，咁放假唔出嚟，覺得有啲唔珍惜英國嘅太陽啦，即係一閃即逝，咁所以就出嚟俾大家睇下Ealing附近呢個公園，就係好大啦，同埋都非常之好天，有啲風輕輕吹咁樣，都非常之舒服。咁人係真係應該接觸多啲大自然嘅，我都認同。咁不過留喺屋企都有留喺屋企嘅好啦。咁今日就係I仔出嚟自己喺草地忍受住旁人目光嘅，其實冇咩人理我嘅，我就講下嘅啫。咁今日我想講咩呢？今日我想同大家分享下我最近認識嘅一位朋友，佢自己嘅童年親身經歷，呢個窮人生仔，再加唔係好錫仔女嘅情況，即係唔單止窮，仲要冇愛嗰一種嘅難度99 level 嘅情況。咁事緣，我先講我呢個朋友佢而家遇到嘅問題啦。咁佢係個祖籍應該係喺印度啦，咁但係佢其實都 born and raised 係喺英國嘅。咁佢嘅媽媽嗰邊嘅即係公公婆婆啦，就即將會喺印度嗰度翻嚟同佢哋一齊住。咁呢個原本都唔係好大問題啦，即係最多話屋企係咪好逼啊？即係可能4個人又唔夠房住咁樣，即係相見好同住難。但係呢個就要追溯到佢嘅童年啦。咁佢係有一個酗酒嘅阿爸，咁跟住阿媽嗰邊呢個公公婆婆對佢哋又唔好啦，跟住阿爸嗰邊嘅阿爸阿媽即係祖父母對佢哋都唔好喎。咁佢自細呢就要瞓地板啦，跟住甚至如果屋企啲人全部都脾氣好大啦，如果一個唔開心，甚至會叫佢同佢阿媽即係反鎖屋企度門啦，跟住要佢哋瞓斜咯。咁所以係非常之誇張，即係一個好唔愉快嘅童年，即係唔係好似我哋亞洲人普遍會覺得公公婆婆呢啲隔代通常都係比較錫個孫噶嘛，即係金孫，即係台灣尖孫咁樣。咁但係佢係完全唔係呢個情況，即係最慘係兩邊嘅祖父母公公婆婆都唔錫自己。咁但係而家仲要面對翻嚟同住照顧翻佢哋嘅情況。咁因為佢嘅公公婆婆都係有即係可能 medical 嘅需要啦，咁都要帶佢哋去 medical appointment 啊，或者係要帶佢哋去買 grocery 啊等等啦，即係基本上係做咗一個隨傳隨到 carer 嘅職責咁樣。咁但係其實佢而家都係有份 full time 嘅工作嘅，咁所以佢就好 struggle 啦，即係唔想再面對以前嗰種對住啲脾氣咁大嘅屋企人啊。同埋喺 COVID 嘅時候，佢係曾經因為揾唔到嘢做啦，就俾呢一對嘅公公婆婆趕出家門嘅，跟住佢兩母子就翻去 Birmingham 嗰度住。咁但係有啲好複雜啦，即係譬如嗰度啲樓又唔係佢哋嘅，跟住但係佢哋又負責俾錢等等等等。咁呢啲太複雜，我就太 details 我就唔講啦。咁但係佢而家要面對嘅就係呢一對公公婆婆準備翻嚟同佢阿媽一齊住啦。咁但係佢自己亦都冇一個獨立嘅房間，基本上係住喺雜物房入邊咁樣啦。咁但係同時都要俾 utilities 啦，即係未必係要俾租。咁但係總之就算唔使俾租，但係其實喺屋企佢嘅貢獻，佢做半個 carer 都係好大嘅付出咯。我自己覺得基本上就係犧牲自己嘅生命，犧牲自己嘅情緒去。即係佢俾嘅唔係租金，佢俾嘅係 emotional burnout。咁所以佢而家面對嘅就係搬唔搬出去住啦，同埋可能呢個關係點樣維繫落去。即係雖然佢係孫啦，佢唔係仔女，咁但係佢同佢阿媽相依為命啦。雖然公公婆婆係唔錫佢阿媽啦，錫佢啲細佬啦，都係重男輕女嗰啲 friend 啦。始終即係印度同中國嘅文化可能都比較相似。咁就已經講明，即係可能財產嗰啲全部都係留俾個仔，係唔會留俾佢阿媽。咁但係呢，佢阿媽又仲係即係好孝順啦，即係覺得都係要照顧自己阿爸阿媽。咁但係其實啲細佬係基本上都冇照顧過呢個父母。咁所以我真係覺得好奇怪咯，即係成件事真係佢阿爸阿媽就係指意呢個長女去照顧自己，但係係完全冇諗住俾任何資產佢。咁我自己就同呢個同事講啦，因為佢即係之前話 COVID 嘅時候，佢又俾人踢出
屋企啦，跟住之後喺屋企又遭受好多冷暴力啦，即係從來都冇好疼愛佢，冇一家人好溫馨嗰啲畫面，咁淨係要照顧佢哋嘅日常生活，咁佢哋嘅行動又唔係特別方便啦，如果唔係都唔需要照顧，咁所以基本上係壓力壞處完全係多於好處咯。即係正如頭先所講，佢唔使俾租金，但係佢付出咗好大量嘅精神，同埋要面對好大嘅壓力。所以我自己就建議佢同佢阿媽可以搬出去住啦，因為就算佢要俾租金，咁但係佢起碼唔使承受咁大嘅壓力啊嘛。咁但係我諗好矛盾嘅一樣嘢就係佢阿媽即係又唔係愚孝嘅，但係純粹係覺得即係都係佢有嗰種始終係阿爸阿媽，所以必須要照顧佢哋嘅嗰一種感覺啦。唔通睇住佢死咩？即係唔通佢要去 appointment 帶佢，或者佢要買 grocery 行動不便唔幫佢買咩咁樣。咁但係我自己覺得呢個世界即係嗰對阿爸阿媽公公婆婆都唔係冇錢噶嘛，其實佢哋絕對可以買一層樓啦，買一啲資產啦，請個看護嚟照顧自己，或者送自己入護老院係完全可行。咁但係嗰對阿爸阿媽又想留翻啲資產俾佢啲仔，咁所以我就覺得即係壓力就係個長女受，但係好處就全部都係啲仔拎晒，咁真係非常之唔公平咯。咁但係個問題係我諗佢阿媽呢種諗法都好難改變啦。咁個問題就係我呢個朋友應唔應該，既然同佢阿媽咁相依為命咁 close 嘅話，點樣即係唔好同佢阿媽關係有改變之下去擁有自己嘅自由呢？咁我自己就覺得最理想當然係佢同佢阿媽搬出去住啦。咁但係如果唔得嘅話，我係非常之贊同佢自己都應該搬出去住咯。咁我自己就覺得佢而家嘅人工嘅話，其實自己搬出去住租細少少，其實都唔係問題。咁但係可能最大嘅問題都係佢由細到大同阿媽相依為命，咁知道佢阿媽要獨力，既要返工又要留喺嗰個屋企照顧返佢嘅阿爸阿媽，可能亦都令到我呢個朋友心有愧疚咁樣啦。咁但係大家知道我嘅見解，當然就係應該要同呢一對咁差嘅父母劃清界線，咁絕對係談何容易噶啦。咁但係起碼唔應該犧牲我呢個朋友嘅人生咯，即係起碼佢已經係孫啦嘛，已經隔咗一代啦嘛，咁點解仲要犧牲佢嘅人生住喺一個咁唔開心嘅屋企呢？即係佢都唔係18、19歲啦，都已經係將近未來都好快會踏入30歲啦。咁我就覺得呢個事業搏殺期，佢未來都會想成立自己嘅 family 啦。咁所以我覺得係應該及早去斷捨離呢啲有毒嘅關係咯。咁我真係衷心祝福佢可以搬到出去住，可以擁有自己嘅一片小天地。咁我自己嗰陣都係30歲搬出去住啦，同埋我嗰陣屋企人都唔係話超級對我唔好啦，純粹係屋企即係可能嗰啲爭廁所啊，普通即係阿媽話你點樣當屋企嘅酒店啊，夜晚好嘈啊，即係呢啲少少嘅拗撬啦。咁但係我覺得一個人嘅精神獨立都真係必然建基於佢肉身有一個自己嘅空間嘅獨立先做得到咯。如果唔係，真係非常之難去擁有你自己嘅創意啦，或者你自己嘅創造力。咁我自己雖然都使咗好多錢喺租金嗰度啦，但係即係會儲少咗好多錢。但係你一係就係叫交租金，一係就係叫交呢個精神嘅壓力，其實你一樣都係有付出嘅。咁我最近亦都睇緊一套美劇叫 The Pitt 啦，咁佢就係拍喺急症室美國醫生嘅日常，基本上係計每個鐘發生嘅事，每個鐘接收唔同嘅 patient。咁我自己印象好深刻就係原來係咯，即係美國嘅醫保係非常之貴啦，同埋五花八門。跟住你去急症室係唔代表你可以接受個治療嘅，即係好多時候個醫生都會睇你個保險 cover，咁就算佢醫你嘅話，你都會背上巨債咁樣咯，即係成世都還唔晒。我終於都明白點解我睇好多 YouTube 嗰啲 I got laid off 嗰啲 tag 嗰啲影片，好多人都會提及一俾人 lay off 之後就即刻 check 自己個保險啦。原來就因為美國嘅呢啲公司同埋佢哋嘅醫保真係好重咁樣關聯住，係
一冇咗個公司嘅醫保之後，可能你就要審視自己買嘅保險足唔足夠啦，或者你要喺你 lay off 之後有限期之內用晒佢，如果唔係就好蝕。咁入邊呢套劇入邊有好多都係即係不能自理嘅老人家啦，或者係不能自理嘅中年人啦。咁佢哋就會為咗做嘢，跟住唔食嗰啲糖尿病藥，或者淨係食一半咁樣，跟住就搞到返工嘅時候又暈低。跟住或者有啲係 depressed 啦，喪失咗妻子，跟住就從此酗酒，酗到個肚肝硬化，跟住不停咁樣往返醫院。咁但係呢套劇美國咁大陸嘅劇，當然都係左膠啦，即係啲醫生都係非常之包容嘅。咁但係我自己就睇到好多人生百態，同埋人真係應該為自己嘅老年負責咯。因為我覺得10個有9個 case 入邊，都唔係話後生得 cancer 嗰啲罕見嘅疾病咯，有好多都係你自己其實後生嘅時候，可能你飲食唔啱啊，或者你工作令到自己過勞啊等等而引發嘅疾病咯。咁套劇入邊就比較少係話要啲仔女去承擔啦。咁但係有啲 case 其實啲父母都好內疚啦，即係知道自己嘅醫療費非常之貴之後，佢哋甚至係自己擅自出院啦。咁但係出完院之後又暈低，又要返去，或者係有啲女係想上嗰啲GoFundMe嗰度去眾籌啦。咁但係啲阿爸又為咗個自尊唔願意咁樣。咁我自己就覺得睇到養生都真係非常之重要，即係要令到自己老年嘅時候可以獨立自主，係一件有尊嚴嘅事咯。Freedom 嘅相反係 dependent， 你就會變咗依賴別人而活咯。同埋雖然我係一個悲觀主義者啦，即係覺得好似人生隨時都會死，但係其實而家醫學咁昌明，更加大嘅可能係你苟延殘存到好多年，跟住會耗用政府嘅資源，同埋會造成仔女嘅負擔或者另一半嘅負擔。咁所以正如我朋友個 case 咁樣啦，咁如果佢嘅阿媽我嗰邊呢個爸爸媽媽係身體 OK 嘅，其實都唔需要佢咁辛苦去照顧咯，佢可以自己去買餸，自己去睇醫生。咁所以唔知道大家有冇睇過呢套劇啦，同埋歡迎你哋留言，可以鼓勵下我呢個朋友。可能唔知道大家支唔支持佢出去獨立自主搬出去住，同埋係咯，會唔會都覺得留低俾嘅，就算唔係俾租金，都係犧牲咗自己嘅精神健康。同埋如果係25、26歲呢啲壯年嘅話，其實係我覺得係非常之值得搬出去，自己感受下擁有獨立一片天。你會再冇 excuse 唔做自己嘅 project 咯。因為以前你喺原生家庭受住佢哋嘅影響啦，咁但係人大個咗之後，你認知到原生家庭對你嘅傷害，咁你就可以走出嚟，用自己嘅方法去擺脫呢一啲嘅影響。係啦，咁今日嘅 story time 就嚟到呢度，歡迎大家留言鼓勵下佢啦，可以用英文啦，或者係你留中文，我諗佢都可以 translate to English 咁樣嘅。咁我都希望佢可以搬到出去住啦，或者佢屋企呢一個情況可以有所改變。咁大家都記得要保持健康啦，多做運動啦，唔好流失肌肉啦。咁我哋希望老咗都可以行動自如，好優雅咁樣老去。好啦，咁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